同埋我想講咧，呢度咧會有啲人咧揸住嗰啲類似問卷調查你唔得嘢咧，佢會第一句就會問你 Do you speak English 啦？咁頭先我哋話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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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咁我哋知道係 scammer 咁啊。嗱，問佢啊，攞錢啊，就係呢個女人戴住黃色帽嗰個，問佢攞錢。今日係嚟到巴黎嘅第二日，朝早8點鐘，本身仲諗住話我哋瞓到咁晏啊，但係原來落到去酒店門口呢，見到個天仲係黑嘅，好似朝頭早5點咁樣啦。咁我哋成日都聽人講話歐洲嘅天氣好 gloomy 噶，咁原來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行去呢個巴士站去等巴士，就去一間餐廳做食早餐啦。咁啊〜因為第一次用呢個無線咪啦，咁啊原來我拍緊片嘅時候呢，原來個咪係冇開嘅，咁所以呢，就依家就用翻電腦呢，就做一個後製嘅 voice over 啦。咁啊當日嘅天氣其實都唔係話太過凍嘅，相比起波士頓，因為我哋着住一件即係衞衣同埋我哋嘅外套啦，咁其實都有少少熱嘅。咁啊，我哋行到過去嘅時候呢，個巴士就啱啱走咗啦，咁所以呢，都仲要等10分鐘先至有巴士到啦。咁啊喺街上邊呢，都見到有好多人已經係即係趕住返工返學噶。然後你會喺條片嗰度呢，你會見到我呢，以為自己個咪有開啦，但係就原來係冇開到嘅，就咁拎住個咪，以為有開，好似個白痴仔咁樣。你睇下，你睇住咯。因為都仲係好早啦，咁所以呢，喺巴士上面都未話有太多人啦，咁所以呢，咪咪就抱起Baby L 呢，咁就搭巴士啦。即係佢見到我影住佢呢，佢就即刻乖仔啦。我哋啱啱嚟到呢，阿咪咪話一定要食呢間 cafe， 因為呢個就係 Emily in Paris 呢，佢同個閨蜜呢，成日喺度食嘢嗰間嘢。之後呢，佢嚟嗰個餐牌係咁樣，佢全部都係字，係冇圖畫，但係佢起碼係英文咯。我諗佢特登俾個英文嘅 menu 俾我哋。我哋而家等緊 order， 肚餓。我哋因為有 BB 車啦，因為入邊好窄啦。之後呢，佢要坐出邊。Hello。咁我哋嚟到呢一間 cafe 呢，就係咪咪insist 一定要嚟嘅，因為就係 Emily in Paris， Emily 同埋Mandy 呢，成日會喺呢一間cafe 度飲 coffee 啦，同埋有啲場景會喺呢度拍啦。咁我就嗌咗個法式洋葱湯啦，因為都比較出名啦。咁而咪咪呢，就嗌咗個鵝肝，咁原來佢係會俾埋個麵包俾你咁樣，即係烘咗嘅麵包俾你咁樣食啦。咁個洋葱湯都幾香嘅。同埋如果講天氣呢，我覺得波士頓凍好多，所以呢 BB 好唔中意着住呢嚿嘢，但係我又驚佢凍親。今日嘅天氣其實我哋可以坐出邊食都唔覺得凍，可能因為我哋着咗外套。Hi Larry， 好 elegant 啊嘛！你坐出去出邊啊！我哋而家好似已經融入咗人哋嘅生活咁樣，人哋佢哋唔係呢度嗰啲紅綠燈咧，就算你係綠空就係行得啦，佢哋嘅啲車都可以咗行。但係佢哋人又係紅燈咧，佢又照行。係喎，所以咧好隨心嘅佢哋過馬路呢樣嘢。但係佢哋有一樣好咧，係嗰啲車一定會讓啲行人咯。但係啲行人唔一定唔會讓啲車。係啊，因為呢度揸車好大。但係因為我哋有 BB 咧，咁所以我哋就搭巴士方便啲，同埋我覺得佢哋嗰啲路同埋都好乾淨咯。就算係喺個巴士上邊咧，都好似相比起波士頓咧，佢係好似完善好多。當時間佢又可以講下，佢呢個巴士咧，佢呢個已經係細嘅巴士，但佢係有啲位咧，你可以擺個 BB 車啦。唔係佢3個位啊！你睇下佢後有一個，呢個咯。係咪兩個位？係呢個，但係呢個你可以擺 BB 車。
同埋佢有啲位佢係寫輪椅。我哋啱啱喺度落巴士啦，之後咧轉身一過嚟，哇！就係 Eiffel Tower 啦，好近啊呢個位。埃菲爾鐵塔 Eiffel Tower 高達330米，係巴黎最具代表性嘅地標。而呢一座塔係建於1889年，為咗世界博覽會而建造。當時曾經遭到批評，因為同其他嘅建築物格格不入，但如今已經成為全球超過700萬遊客嘅必遊之地。哇！估唔到我自己有親身嚟埃菲爾鐵塔嘅一日，好感動啊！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又要行過去另外一個博物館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呢度咧會有啲人咧揸住嗰啲類似問卷調查定唔知乜嘢咧，佢會第一句就會問你 Do you speak English 啦？咁頭先我哋話 no， 咁我就知道係 scammer 咁啊。嗱，問佢啊，攞錢啊，就係呢個女人戴住黃色帽嗰個，問佢攞錢。呢度咧，佢會有啲係俾錢嘅廁所，即係我哋頭先睇錯咗，因為我唔係好慣咧睇嗰啲 Euro，我以為我心諗2仙咁抵，2仙咁抵，即係個姐姐話唔係2仙係2蚊咯，好乾淨，因為你呢個係俾錢嘅廁所。唔係，仲要影一影佢係呢有個收銀。係佢嗰個 Euro 嗰個咯，都唔識睇，2蚊。即係呢度有個聖誕市集，你講多次。佢有一檔，即係我琴日行過類似呢啲啦，跟住有一檔係嗰啲 Asian 賣嗰啲 Asian 嗰啲手作仔咯，即係擺明睇到咧係淘寶嗰啲咧。哇！好大個 croissant 啊！假㗎嘛？好大個，哇！好靚喎，唔知幾多錢。咁你可以買一排大喎。啊，係我琴日見到呢檔，佢應該都係呢啲嚟㗎。我琴日見到呢檔，我覺得佢呢度係似師婆，同埋係咯，一定係貴咯，同埋呢度嗰啲嘢。係好味啊！佢好似啲監獄嗰啲大鑊飯。哇！但係佢呢個真係好好味，好香喎呢個。但係我哋啱啱食完嘢，14歐。點解你想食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咪咪又唔食生蠔，睇佢幾時屙。你嗰度有日本嘢喎，好似。啊！依家行得啦。咪咪以為嗰個咧係行人燈。跟住我撳咗，跟住真係勁大聲咯，好似啲操場嗰啲阿撈咁大聲。跟住啲法國人望住我傾緊偈。哇！呢度要影相咯。好窄啊！原來睇相好似好闊咁啊！你邊度影啊？呢度影。